即係路位嘅同事啦，即係定一題目啦，即係都有關嘅嚇，因為上週就召叫係嘛，呢啲召叫我哋，咁唔係淨係召叫我哋㗎，咁你俾啲嘢我哋啊，即係可以去做先得㗎，咁恩寵啦嚇，咁有恩寵就可以回應召叫啊。咁呢張相咧，呢兩個人咧都係而家我哋好多人做錄心嘅都係做呢啲啦，因為睇住手機啊，即係哇好細啲字啊，真係啊年紀咁上下咧，即係睇落去，即係有時好沮喪嘅嚇，又睇到又睇唔到，睇得耐又眼花花，咁啊然後撳咗落去又話撳錯咗，唉真係啊，咁啊有時睇電腦啦係嘛，即係但係都係咁上下啦嚇，咁即係呢啲都係好講緊我工作嘅困擾啊，真係尤其是緊張嗰啲咧，真係佢一陣間又話咧嗱，你又要驗下入唔到啊，你唔記得咗個咩password 嘅事喎？唔記得 password 咁咁我哋而家再 send 個咩俾你啊，即係咩係email 啊，咁整個 email 我 send 俾你，好啦 send 咗俾你啦，你幾多分鐘之內又快嘅 key in 呢幾個即係嗰啲唔知咩。唔係認咩辨識碼係嘛？有幾多分鐘之內喎，喂大佬啊！即係佢咧真係喺度睇住跳緊嘅喎，哇！真係心都離埋啦！我話已經 send 咗去俾你嗰個 account， 你又要如果你得個手機咧，嗱你有個電腦都好啲啊！你得個手機，梗係要即係離開度啦，入去嗰個email 啦，因為揾到嗰個人又有翻出嚟啦，又有又唔記得咗，係又唔記得咗，哎呀！係得乜嘢啊？佢好有時好鬧交嗰啲嘢。咁你要靠就嚟又過鐘啦，真係俾佢激到咧！有冇恩寵嚇？咩係恩寵咧？我哋讀一讀啦。天主爸爸給我們愛的禮物，他至誠的援助，他在自他的活力，藉着十字架的禍福，天主將自己完全獻給我們。在恩寵中將自己傳達給我們，恩寵就是天主所給我們的一切。咁佢用唔同嘅方式喺唔同嘅角度去講恩寵呢啲 PowerPoint 咧可以俾大家嘅嚇，遲啲各位同事 send 俾你哋啦，唔使人第一句就講咧係禮物啦，咁禮物就白白嘅喎，唔係交換嘅喎，呢個好緊要啊，即係唔係我哋咧做咗啲乜嘢可以換取翻嚟。今朝講嘅大自然啊，咁我哋冇做過嘢喎，喺度嘅喎，係天主至善嘅援助，即係雖然佢係即係美好嘅嗰位嚇，咁係佢嘅活力咩？即係佢愛咯，愛就係佢嘅活力啊嘛嚇，天主俾我哋，咁邊度睇到啊？尤其是喺十字架大復活，即係耶穌基督死而復活呢個奧蹟裏面所以呢個奧蹟點解咧係我哋成個禮儀嘅高峰啦，我哋信仰嘅核心啦其實咧。恩寵即係乜嘢？即係天主將自己完全地俾咗我哋，將自己通達俾我哋。恩寵就係天主俾我哋嘅一切。所以譬如我哋如果有啲困難譬如病咁我哋求天主俾恩寵我哋，使我哋病好翻，咁啱唔啱？得唔得㗎？咁樣祈求得咁天主又醫翻好我啦，呢個係咪天主嘅恩寵啦？係啦，係咪？咁如果天主有一日又唔醫我咧，會唔會啊？會㗎係嘛？即係唔係次次都醫我㗎？有一次真係冇喎，咁天主係咪就冇恩寵俾我咧？點解咧？嗱，醫好我就係恩寵啊嘛，咁唔醫好我，咁即係冇恩寵啦。唔係啊？翻去天家，喂我即係我就話中意翻天家啫，但係而家我叫你哋翻天家，安排咗要翻就翻㗎啦。要翻就翻。安排咗我要翻。安排咗翻真係非常之有信德唔怪得大家避靜啦，真係厲害嘅啫係啦，咁天主俾咗一切，所以其實到最後尾咧就係天主話事恩寵咧其實即係天主自己我哋讀一讀啦。天主的水庫就是我們受他愛的種族，恩寵不是某樣東西，而是天主對人的自我統處。天主所給的一直都是他自己，在恩寵內就是在天主內。恩寵
就淨係天主，天主咧淨係恩寵。咁咧就唔係某啲嘢喎。有時我哋講嘢，人嘅説話咧好有限嘅嚇，即係言有盡，意無窮嚇。所以我哋咧好多時候話天主啊，你咧俾啲恩寵我啦。我哋有時都咁講咁咧就於是咧就覺得恩寵係一嚿嘢，一啲嘢。好似話你冇錢做生意啊，咁好啦，揾個朋友借錢俾你，或者打本俾你咁哇好犀利喎，你有好多錢咁於是咧就即係好似一啲嘢，但係天主就唔係咁樣即係唔係一啲嘢嚟嘅咁係乜嘢啊？其實佢自己哇好奧秘喎，但係你諗深一層咧，所有嘅禮物，包括人嘅禮物咧，其實都係有呢一個嘅含義喺裏邊係嘛？你有個好朋友你送啲嘢俾佢其實你都係將個心意送出去㗎嘛。你唔係淨係送嗰樣嘢或者頭先講開啦母親節咁你整個蛋糕俾媽咪咁但係你對媽咪嘅呢個孝心係咪就係個蛋糕咧？梗唔係啦，係咪？個蛋糕一個表達嚟㗎嘛。所以咧呢個禮物你送出去嘅。其實係講緊你自己嘅，即係講緊你某一部分嘅自己呢個心意就緊要過嗰個蛋糕。咁但係你要表達嘅咁所以天主頭先話天主醫好你喺呢個時候，佢想醫好你，因為咧可能有啲嘢要即係覺得你喺呢個世界上面仲有需要啦或者磨練下啦，都唔知咁係天主對我好啦，係嘛？咁但係咧咁上下啦，好啦，翻嚟嗰度啦，咁都係天主對我好所以咧就係到最後尾咧就係所有嘅禮物，所有嘅恩寵，其實都多少咧講緊係嗰個人自己嘅通傳就唔係嗰樣嘢。好啦，咁如果認識呢樣咧就好緊要所以咧係恩寵呢個回報咧，我哋講工作啊嘛。工作裏邊嘅恩寵啊嘛，我哋講啦，工作裏邊恩寵咧就唔係我勞力或者勞心嘅回報，而係天主咧超越人努力而時常與人同在嘅恩惠。我哋讀一讀呢一段啦。工作中嘅恩寵。下邊嗰段啦，福音聖經嗰度，得救並不是出於你自己，而是天主的恩惠，不是出於功行，免得有人自誇。最後尾，即係唔係淨係有冇報酬，而係嗰個得唔得救即係同唔同天主喺一齊？呢個咧係唔係我哋自己嘅，係天主嘅恩惠唔係出於功行，唔係我做咗乜嘢而係咧即係佢白白想俾我哋嘅。好啦，咁我哋分享下啦，因為食完飯之後好多人分享下啲啦但好多時候我哋話我哋又要念玫瑰經啦，我哋又守齋啦，我哋又要去參加彌撒啦，我哋做呢啲嘢，咁點解？都唔係做咗呢啲嘢，有時候話你做咗呢啲，天主又保佑你啦，點樣理解咧？係恩寵呢個回報咧，同隔離個傾一傾好嘛，傾1分鐘啦。你點樣睇呢啲所謂善功我哋要做呢啲愛德工作啦，或者去探訪下啲有需要嘅人啦好啦，點睇咧你玫瑰經有冇恩寵參加彌撒會唔會有恩寵有。點解咧？係咩嚟嘅咧？親近天主。咁我唔去玫瑰經，唔去參加彌撒，就我感受到天主同我一齊咪得咯。一個途徑頭先有人講邊位戴口罩呢位姊妹係嘛？你講乜嘢聽唔到頭先？星期日唔會望彌撒點啊？犯罪所以即係驚咯喎。
哇！咁驚，好似冇乜恩寵喎，又好似嗰個塔冷通咁啊，埋咗地下嗰個僕人咁樣咯。嗱，不過正如我講啦，係即係好有限啊！你講説話，我哋當話祈禱即係念為經就有恩寵，好似咧就有，又可以補啊。咁的而且確嘅就係親近天主啊嘛。咁你話咁我如果唔念為經，係咪就唔親近天主咧？咁梗唔係啦，不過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啫，係咪？咁我喺屋企參加彌撒，喺網上咁樣得唔得？咁睇下你咩原因啦，係咪大家醒目啊？係啦，即係如果你病或者係老人家，你喺安樂院出唔到嚟咁都好啊，係嘛？所以睇下個別情況啊嘛。但係如果你係一般嘅，咁點解唔嚟咧？係咩原因咧？咁呢啲咁咯。咁所以咧即係恩寵咧，其實一路都有。天主一路都愛我哋，唔係因為你做咗多啲嘢，佢就愛你多啲，或者你做少啲嘢，佢就愛你少啲。其實唔係，天一路都愛我哋，而且咧無限量嘅愛我哋。但好多時候我哋從人嘅角度嚟講就感受唔到嘅，唔係時都感受到嘅，係咪？呢啲方法咪就係幫我哋，希望可以多少少感受到咯。係咩一定得嘅咧？唔一定㗎。唔一定，但係會好多做過嘅人佢覺得咁樣咧係會幫到嘅譬如你去靜嘅地方啦，譬如避靜啦，係嘛你去朝拜聖體啦或者咧你將自己心裏嘅説話講出嚟啦，呢啲可以幫到你嘅。咁咧幫到我哋點啊？我哋會容易意識到天主嘅恩寵喺度。咁其實講到尾咧，美好嘅一切都係天主俾嘅。從創造開始咧，勞動咧就係被造秩序嘅一部分。咁呢個我哋之後會讀過啦，係嘛？喺工作之中嘅才能我哋可以去做嘢，有機會做嘢甚至係職場嗰啲關係即係同事嘅關係啦或者有啲成果，譬如你有糧出啦，或者你要升級啦呢啲都係天主俾嘅資源，俾嘅機會，可以稱之為天主嘅恩寵。一切美好嘅贈與，一切完善嘅恩賜，都係從上從光明之父降來嘅。呢個雅各伯書講咁所以如果你翻去職場裏邊喺工作當中咧所有呢啲嘅都係天主俾我哋嘅。我能夠去翻工，我可以識做呢個工作，做咗之後又有酬勞，都係天主俾我哋。係咪時時都咁樣睇㗎啦？未必好啦，因此咧，我哋係合作者我哋嗰度呢一段啦。阿波羅說什麼，保祿說什麼，不過只是獲益，使你們獲得信仰。每人照主所指派的而工作，我們原是天主的助手。因為呢個加林多教會咧，嗰啲兄弟姊妹就分黨分派就話我哋屬於阿波羅嘅，另一個比較出名嘅當時嘅一個使徒啦。咁就我係屬於保祿嘅咁睇下邊個咧威啲咁樣保祿喺度話咧，佢話我哋都係博弈啫嘛其實咧都係為主工作，去派一個工作俾我哋㗎嘛。我哋都係天主嘅助手所以天主先最緊要所以係合作者。我哋喺工作裏邊咧，既然係領受者，亦都係被委以職責咧去做見證同埋服侍嘅人。恩寵咧，一方面係賦予即係俾一啲好似有一啲嘢俾咗你，有啲能力俾你，亦都呼召咧去回應。因為你有呢個恩寵，所以你要有咁嘅工作。譬如讀經嘅人譬如工作係嘛，就講讀經啦讀聖經嘅人讀聖經嘅人係咪應該字正腔圓嘅讀經？應該係啦如果唔係你掠嚟咁樣就唔得啦，上去讀經係咪？或者係歌詠團嗰啲應該點應該即係唔
五音啊，即係都聽得清楚係咪？唔好五音不全㗎係嘛？啊，即係啲咁，但係呢啲係咪恩寵嚟㗎？係喎，呢啲係恩寵嚟㗎喎。啊，有啲人真係佢聽唔到嘅，啊，即係你唱嚟俾你聽，佢咧就低一啲 key 嘅，唔知點解啊？因為啲人嗰把聲係好低沉嘅，唔好合適讀經嘅。啊，好啦，咁如果你有呢個能力啊，有呢個恩寵喎，呢度所講嘅就係既係賦予啊，即係你原來你咧即係把聲幾響亮喎，咁你去讀經啊，呢個就係呼召去回應，係咪？咁又唔係一種咧攞去驕傲啊！就你睇下其他啲人都讀經啦，麻麻地嗰啲人都唔得嘅，佢哋唔可以做噶啦，我就讀得好啦啊！又或者咧，嗰啲教友唱乜鬼歌啊，個個都五音不全嘅，係咪？嗰啲節拍都冇個人啱嘅啊，咁就唔啱啦。因為每個人有唔同嘅恩寵，咁其實我哋同天主合作。好啦，講咗之後咧，點樣體會恩寵咧？頭先講話天主其實成日都係喺度，成日都想愛我哋嘅，不過我哋體會唔到嘛。咁我建議跟住落嚟有幾個有啲方法係咪方法？其實有唔同嘅方法啦。第一就係祈禱啦，每日朝頭早將當日嘅具體工作、同事、決策交俾天主，求智慧同埋謙卑。遇到抉擇或者壓力嘅時候咧，用短短嘅祈禱守住心神，放工嘅時候咧諗一諗，然後咧感恩當日天主嘅同在。有冇咁樣做過咧？或者即使你而家退休啦，或者暫時咩咁但你就翻工㗎嘛，咁嘅方法得唔得㗎？大家傾過嘛？1分鐘啦，你有冇試過咧？或者你有試過第二啲方法咧？讚美我上主，復活我生命。好啦，有冇兄弟姊妹咁樣試過㗎？覺得得唔得㗎？得㗎係嘛？每一日我哋總有啲日程㗎，係咪？今日要翻工咯，或者你唔係翻工，我哋總有啲入去呢度去嗰度見呢個或者做乜嘢。開始一日朝頭早諗下今日我要做乜嘢，我要去邊度，我見到邊個重要嗰啲嘢啦，唔係每一分每一秒，係咪？如果你諗完都過咗嗰一日交俾天主係嘛？交俾天主。裏面有好多嘢自己唔知嘅或者遇到個人究竟佢會點講咧？有呢樣嘢咧未解決，佢見到佢咧要同佢傾咗先解決得到嘅。求天主智慧啦，俾智慧自己啦。咁唔單止係工作喎，同事即係啲人人先緊要㗎嘛，係嘛？唔係淨係嗰啲事件，唔係嗰啲做嗰啲嘢，啲人決策通常咧決策就係講啲重大嘅事啦。咁咧都交俾天主，同埋咧唔係求智慧喎，有謙卑。謙卑咧唔係話唔識做嘢啊，做冇穩務啊，咩會長啊，唔好搞啦，係嘛？唔係嗰啲謙卑係嘛？謙卑咧就係喺天主面前，呢個就係謙卑，就係知道咧唔係我話事，係佢話事。我都一樣做嘢嘅，好似頭先你兄弟話係嘛？唔係話咧交俾天主啦，咁我就唔使啦，唔係咁樣。謙卑係事知道佢喺度。落班嘅時候諗一諗，然後感恩天主今日嘅同在。咁其實咁樣嘅祈禱咧，即係我話始終是祈禱，即始嘅開始啊嘛，終就最嗰日完結啊嘛，即係由開始同埋結束都喺祈禱裏邊去意識到天主喺度。天主喺唔喺度咧？咁梗係喺度啦，天主無處不在啊嘛，天主而家喺邊度啊？喺度，但係你淨聽到我講嘢㗎嘛？希望啦或者你雲遊我唔知啦可能都雲遊咗㗎我哋人就係咁咯，我哋好容易雲遊㗎嘛，天主係喺度㗎，係嘛？但係我哋要有啲嘢提醒我哋，所以有時咧我哋喺個台邊度等個喺台頭等個十字架係嘛？你記得天主嘅我今日星期五或者四旬期我要去拜苦路咁其實我哋做呢啲嘢就係記得天主咯。所以耶穌知道我哋成日都唔記得㗎，我哋有啲人都善忘，於是佢話：嗱咁樣做為咗記得我。
記得好緊要嘅，記得啊嘅。我哋成日可以話咧，我哋成日靈修咧就係在於記唔記得，唔好忘記。咁咧祈禱就係要記得，今日其實天主喺度㗎，我發脾氣鬧咗人，其實天主都喺度㗎咁樣。咁下次咧我都要醒目啲啦，唔好咁即係鬧人係唔得係嘛？即係唔好鬧人鬧個工作個工作做得唔好，或者對人咧要尊重譬如咁講，咁呢個天主喺度咧完全唔同嘅喎。好啦，咁呢個係一樣啦，祈禱去體會恩寵。第二咧，忠信。我哋講到第一段啦。把你們或吃或喝或無論作什麼，一切都要為光榮天主而作。乜嘢都係為光榮天主而做喎，即係天主喺裏邊，無論你食嘢又好，飲嘢又好，做乜嘢都為天主喎。好啦，咁另外一段咧，路加裏邊我哋讀埋啊。小事上忠信的，在大事上也忠信；在小事上不義的，在大事上也不義。其實好簡單嘅呢個道理係嘛？我哋啲老人家喺度講嘛，而家唔講啦想咩細時偷針大時偷金㗎而家唔講，而家唔知講咩啦。即係不過我哋啲老人家唔知道而家啲潮語係嘛？即係細嘅嘢你忠信咧，大嘅事咧亦都忠信㗎。咁所以咧返工要唔要守時啊？得一句話嘅。嗱，咁又遲少少啫。呢啲咪就係小事咯，或者你個工作咧未必一定係要打卡咁樣嘅。咁但係原來你咧即係咁以行下出去係咪飲個下午茶飲咖啡都冇乜人理嘅。咁但係你時時都咁喎。咁都值得諗下咯。又或者你係勞心嘅工作嚟嘅，其實你坐喺度咧即係冇乜人知道你諗緊咩㗎嘛？你係諗緊一陣間去邊度玩啦，或者你諗緊個 project 啦，唔知嘅。咁但係咪忠信？咁點樣係咪忠信？天主喺咩度？小事上忠信就係呢樣嘢，即係唔係一啲好大嘅事，但係天主喺度就唔同。行愛德，分享恩寵。點樣可以體會恩寵咧？原來當我哋去行愛德咧，就知道我有冇體會到恩寵。我哋咧用以同事即係個職場裏邊係嘛，作為近人喺職場裏邊咧實踐基督嘅愛，我哋都要對咧同事要聆聽啦、尊重啦、要誠實啦，都係體諒對方啦，有時都要饒恕喎。喺衝突裏邊咧，先尋求和解，見證基督嘅和平同埋智慧。有時候咧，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就容易講呢啲嘢，翻到去做嘢嘅地方咧就未必。點解一個人會識得去愛其他人咧？我哋知道佢有恩寵咧。我呢個大題目咧就講話點樣體會恩寵啊嘛。但係我話咧，你去行愛德你去愛人咧，就知道你咧有恩寵。有位姊妹講。非常之好，我本來想話俾1分鐘你哋傾下，咁唔使。係啊，我點知道你係得到天主嘅恩寵？即係話我點知道你得到天主嘅愛咧？你體會天主嘅愛咧？就係當你係一個充滿愛嘅人。你喺同事當中你好聆聽佢哋你好尊重佢哋咁我知道咧，你真係好有天主嘅恩寵，因為你會聆聽同事，因為你時常體會到天主聆聽你你會識得去寬恕人，因為你知道咧，天主寬恕咗你，呢個關係係咁啊嘛，係嘛？記唔記得有個人爭咗好多錢係嘛？嗰個國王話：好啦，唔使你還咁佢好開心點知佢捉住嗰個爭佢啲咁多錢嘅人哇，還錢！佢話冇錢咁拉你坐監咁後來有打小報告啦，就捉咗嗰個人，哇！對，去咗見下國王，國王話：喂，點解你咁我咪免晒你嗰啲債嘅咯，係咪啊？咁你係咪應該都免嗰個爭你少少錢嘅人國王話：你應該，點解應該？因為體
體會到天主嘅愛咧，一定會愛其他人。如果佢唔識得去愛其他人咧，即係體會唔到天主嘅恩寵。所以行愛德咧就係分享恩寵，就知道咧你喺恩寵之內。喺我哋大題目咧講喺工作中嘅恩寵有提到呢啲一齊共事嘅兄弟姊妹啦、同事啦，唔知有冇試過視同事為恩寵咧？有呢啲人同我合作，有呢啲兄弟姊妹係天主等喺我身邊，天主嘅恩寵。甚至有時覺得，呢個人好定心定肺喎，可能都係天主恩寵啊！係啊，值得我哋，即係其實咧係咪恩寵咧，在乎一念嘅啫，真係啊！係啊，有即係大家譬如唔同嘅人做嘢嘅手法或者角度唔一樣嘅咁係咪要同自己一樣咁嘅睇法嘅人好合作得嚟嘅先至係恩寵咧？未必可能嗰個咧硬係好多謹慎嘅，好多成日提問嘅幫你謹慎啲喎又等你咧即係揦一揦喎唔好即刻咁快做決定喎。佢又問下喂，咁得唔得㗎？你呢樣得唔得好唔好咁可能你又諗多幾諗，恩寵喎唔知㗎係咪即係點樣我哋可以睇到一齊共事嘅都係天主嘅祝福嚟嘅。又或者再問下大家有冇試過為同事祈禱咧？非常之好睇去祈禱將佢交俾天主或者再推廣啲唔一定同事嘅我嘅服務嘅即係對象一啲嚟我要幫助嘅人譬如你係護士或者醫生因為佢哋祈禱咯你心裏面祈禱得㗎嘛，唔一定要如果佢係教我，你就識佢唔好更加我知好似有個醫生做手術前咧為病人祈禱，為病人祈禱，不過病搞到啲病人好驚。我話醫生你做乜祈禱即係唔好掂啊嘛你，唔係呢個意思嘅即係人力有限啊嘛，係咪？即係人係唔知㗎嘛，咁就即係祈禱呢個係好嘅好喺恩寵裏邊咧，都尋求咧天主嘅旨意咁我哋咧做工作梗會多多少少試過轉工啦、升職啦、你見工咧有人邀請我你見工等等我哋有冇祈禱有冇去揾人商量而家商量嘅時候咧，係一啲嘅屬靈長輩即係或者係神父啦、或者修女啦，你比較信任嘅當然唔係話佢哋知你嗰份工作係點，唔係嘅，可能你心裏邊有啲不安啦，有啲諗有啲嘢要做決定咁可以幫助自己或者信仰嘅原則作為分別，乜嘢信仰原則作為分別點知道我係返呢份工啫，唔返呢份工咧？譬如有幾個要揀嘅咁點揀咧？係咪就係人工高過就係㗎啦？或者發展機會高啲嘅呢個升職好啲嘅，其中之一啦咁我會提議咧，可能呢個咁嘅決定即係返呢份工或者做呢樣嘢，係咪使我更發揮我嘅塔冷通咧？以致我咧係造福更多嘅人，或者榮耀天主嘅咧？呢個當然好寬闊係嘛但係你要放喺一個你具體啲嘅環境當中當然包括埋自己嘅能力啦同有限啦所以好多時候咧，即係啲人問究竟我天主叫我譬如咁講啦，或者係咪我應該就做個老師係嘛抑或係做個護士咧咁樣不如去問下天主咯係嘛？即係天主你啟示下我啦究竟我應該點咧？譬如即係入大學去讀護理科好因為去教大咧咁樣係嘛即係兩個都中意喎，咁點咁天主會唔會啟示我哋㗎？或者會或者唔會啦唔知道係咪咁天主嘅旨意係點咧？如果我哋咁樣諗咧，即係好似覺得咧天主乜都定晒
其實咧你係做護士，不過佢寫佢喺個簿度冇話俾你聽㗎嘛，係嘛？咁你就揀喎，你無知啊嘛，佢話俾你聽，咁你喺度揀，其實佢已經定晒。我哋信仰就唔係咁嘅，我哋信仰唔係咁，即係我哋有真正嘅自由啊嘛。你可以去做入護理科，你可以去讀教育學，唔係教育學院，教育大學咧，而家係做老師啊。但係問題唔係做乜嘢嘢，而係好似呢度講嘛，你做嗰樣嘢係咪更加發揮你嘅塔冷通咧？咁即係話你要認識自己喎。你知唔知你嘅塔冷通喺邊度啊？做一個老師，做一個護士，即係應該好多嘢唔同㗎，係咪？咁你要認識自己先得揀㗎嘛。好啦，咁你做咗一樣嘢，即係做福人咁啦。做老師啊，做福人啦；做護士咧，做福人嘅喎。不過係你啊嘛，你啱做邊樣？所以係做一個點樣嘅老師，做一個點樣嘅護士，呢個先至係天主嘅旨意啊！係要將天主嘅愛咧，通過你嗰個職務、你嗰個職業去呈現出嚟。或做一個愛天主嘅老師，呢個就係天主嘅旨意，就唔係做老師而已。所以再唔好問咧，天主叫我咧做咩工作啊？唔係嘅，天主唔會指示我哋呢啲嘢。要求係我哋無論做咩咧，都喺嗰個嘅崗位裏邊咧，去盡力去愛。天主俾咗塔冷通我哋好啦，咁呢個就係尋求天主嘅旨意。另一樣咧，恩寵喺邊度呈現咧？其實身心靈呈現出嚟即係恩寵咧，唔係淨係虛無縹緲其實咧係可以好實在譬如咧，我哋有冇持續讀經參加團體讓我信仰咧扎根於天主咧唔好俾咧職場有好多時候有啲壓力同化即係你有嘅信仰可能咧喺一個職場底下咧未必咁容易表達出嚟。另外咧就安排休息同埋界限，咩意思咧？就唔好讓工作成為偶像工作唔係一切。喺出谷記有記載，第7日係恭敬上主你天主，當守安息日，唔可以做任何工作。咁所以咧，其實安息日咧係俾人自由，唔係淨係法律俾人自由，要注重咧身心靈嘅健康。以生命咧見證恩寵我哋讀一讀好似成為無可指責和純潔的，在乖乖敗壞的世代中，做天主無瑕的子女。在世人中，你們應放光明，有如宇宙間的明星。好咁邀請大家又分享一個經驗你喺工作嘅環境當中，有冇試過一次覺得自己都好似係世人中發光明咧？喺嗰度咧都呈現出基督徒應該要咁樣做嘢，咁樣講嘢。或者你話我冇喎，不過我見過邊個有冇人咁樣咧？即係喺個職場裏邊見到一個為主作證嘅時機，以生命見證恩寵。恩寵就天主愛自己啊嘛。咁我點樣活現咗出嚟咧？有冇試過咧？一次分享一下。如果你冇嘅，見到其他人都可以分享嗰個經驗好嗎？傾一傾。讚美我上主，他福我生命。以生命見證恩寵喺呢個職場嘅環境底下，自己有冇做過咧？或者有冇見過有啲人都做過咧？有冇啲故事分享？都有啲係嘛？問呢位姊妹兄弟算唔算唔知咧，講下聽下。以前咧我就做嘅，做好多
暈咯，咁我自己就聽到但係唔知喎。咁結果咧，佢哋聽見到嗰個咧就叫咗急症室啊，送咗我去屯門急症室。咁咧急症室嘅醫生咧就同我檢查之後咧，佢話你有心臟病啊，咁咧就即係要食心臟藥啦，同埋咧後邊又供咗多仔，咁我就唔死，心臟病好容易死噶嘛，咁就係算唔算我因為讀經咧就咁啊感謝天主啦嚇。呢個算係恩寵嚇，係咪生命見證恩寵？喺職場咧就呢個就好似唔係職場啊，因為讀經冇錢收嘅，呢個唔算係職業嚟㗎嚇。我分享少少我自己啫，即係因為雖然我打工嘅經歷就好長嚇，都做過4年嘢㗎嚇，入修院之前嚇。咁喺銀行做嘢嗰陣時咁佢話做過咩事咧，就冇做過咩講，覺得自己做乜嘢喎。不過有位同事咧，佢係教育嚟嘅，咁我離開咗之後咧，即係離開咗又去咗第二間，我做咗3間嘅，3間。4年4年嘅3間，2間銀行，2間銀行嘅1間財務公司咁係啊，4年做咗3間。咁但係嗰個同事咧，後來即係都有繼續聯絡啦，即係以至到咧，即係佢即係佢嗰段時間都離開咗教會，離開咗，咁後來佢翻嚟啦，又帶埋佢先生一齊，佢先生唔係教嚟嘅嗰陣時，咁後來又領咗洗啦，即係佢自己話咧，話即係都好，即係睇，即係覺得即係俾自己影響咁樣，覺得個信仰咧應該要認真啲嘅，咁我覺得我自己做乜嘢喎？不過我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啫，我諗咧呢個就係生命見證恩寵即係唔係叫我哋要做啲咩特別嘅事，你做翻你基督徒咯，你應該做嘅嘢咯，就係咁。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咁都冇做啊嘛，如果冇咧，咁你就見證唔到恩寵，即係見證唔到我去做天主為天主愛作見證，係嘛？咁咧就唔係話我哋要成日即係都要即係開口埋口都講，感謝主啊，讚美主啊，信主真係好啦，即係你咁有個同事係咁，你都好煩嘅。我又想分享一個故事。有個我喺職訓局嗰度做啦，要攞人哋嘅身份證登記啊嘛。咁個姐姐登記完之後咧，佢未登記，佢突然之間喺度揾嘢，跟住想喊喎。喂，做乜嘢啊？唔記得咗身份證啊！唔知喺邊度跌咗，我想喊喎。我話你慢慢揾啦，因為我見過，其實你越緊張越揾唔到嘛。我話你慢慢揾啦，跟住我企埋一邊咧，我跟住佢祈禱嘅。咁有咩啫？真係揾到啦。咁我同佢講，頭先企埋一邊同你祈禱啊！哇，佢開心到咧，差唔多拍手掌。哎呀，你哋真係好啊！你宗教真係好啊！咁樣我覺得好感恩喎。我頭先去同你祈禱啊！我話希望你揾到佢，真係揾到。即係啱啱我祈禱完佢揾到。即係佢自己雖然佢冇，因為你睇到佢唔係教友嚟嘅，但係佢都好感動咯。佢都我覺得，佢開心到變成。咁會唔會係天主奇蹟咧？我哋唔知係咪？可能係，可能唔係，要第先去天上問佢啦。咁但係緊要嘅唔係有冇個奇蹟，即係幫佢揾翻個身份證，而係你喺度係去祈禱啊！咁佢聽到咧，即係有人為佢擔心嘅，有人同佢一齊呢個緊要啊！揸住手，多謝你啊！係咯，咁佢又覺得呢個信仰幾好，係嘛？當人有需要嘅時候會記得人，唔係淨係即係做一啲禮儀性嘅嘢。所以以生命見證恩寵咧，就係問翻我嘅生命裏邊有幾同天主親近咧，自然就會生活出嚟。嗰個咧就呃唔到人，亦都做唔到嘅啦。不過咧，雖然係咁樣喎，有時需要嘅時候咧，都要言語福傳㗎。雖然頭先話咧，你口聲聲都話咩讚美主、感謝主咁好啊，講得多。不過咧，即係需要嘅時候講，譬如頭先呢位姊妹。頭先我為你祈禱㗎，佢唔係即係你唔係特別話，你感謝天主啦，我天主幾咁靚啊，頭先你祈禱，唔係呢意思，真係好自然㗎，係嘛？我頭先就係為你祈禱，我又唔係博你啲乜嘢，就係咁咯，咁就得㗎啦，所以必要嘅時候咧，用言語福傳，恩寵咧係要交流，係要分享㗎喎。所以我話咧喺工作裏邊嘅恩寵，我頭先講，好啦，咁樣有恩寵，你就要生活出嚟㗎嘛。
頭先講咧有個生命本身你唔需要講嘅，不過講嘢係生命嘅一部分嚟㗎嘛我哋人同動物唔同嘅，人動物唔識講嘢㗎嘛我哋講嘢即係我哋可以有意義，通過呢啲聲音咧可以將個意義傳遞出嚟嘛咁我哋咧就話適時呢個好緊要，即係適當嘅時候唔係咧幾時都啱一餐咁就覺得你好煩唔係咁樣。啱嘅時候你就分享信仰故事，尤其係自己嘅故事即係最好嘅打動人嘅故事就係你自己故事咯唔係講其他人咁啱嘅即係合適嘅時候咧，都邀請同事去參加啲信仰小組啦或者未去到信仰小組參加1-2次嘅活動啦啲活動未必係好有信仰㗎但係都係一個愛德嘅流露嚟嘅譬如話幫手我哋去探下啲街友啦係嘛啲露宿者啦其實咧有啲同事唔係教友嘅，但係好有愛心嘅喎係咪？我諗我哋都遇過嘅係好好人嘅咁邀請佢哋參加咯，佢未必佢參加完之後就去信仰教會，唔需要咁但係當佢擴闊下視野，睇到教會都會做呢啲嘢咁好好啊嘛，呢個唔係福傳咯。嗱，福傳唔係等於傳教傳教就係話你入我哋教會領洗啦，唔係啊，福傳就係為福音嘅價值咧作見證，呢個更加緊要。福音嘅價值作見證，即係人同人咧要彼此尊重嘅要咧大家合作嘅呢啲就福音嘅價值咯要彼此相愛嘅你信唔信咧就你決定係咪啊？但係要唔要福傳咧就係我嘅決定，我嘅責任我做咗我份，究竟你信唔信？你會唔會入呢個教？唔關我事你自己決定咯，你自己諗咯唔關我事但係我要做我嗰份啊嘛。同時咧要注意唔好強人所難俾人咧太大壓力呢個咧都係即係有啲即係基督宗派嘅啲人只會比較係呢方面係俾人有啲壓力咁但係咧我哋天主教咧又走咗另一邊另一邊度點有時咧大家一齊喺個公司做嘢嘅喎，都唔知嗰個係教友嘅喎，好多年嘅喎可以係嘛？後來原來你係教友真係呢個麻麻地喺職場裏邊咧總有啲挑戰嘅或者係工作啦，或者係人啦，挑戰都係恩寵嚟嘅喎睇到咧工作本身帶嚟嘅尊嚴工作有社會價值係塔冷通嘅施展場所即係咧去愛嘛。塔冷通做乜嘢㗎？即係天主俾啲能力我哋就去愛其他人咯，係咪造福呢個社會咯？咁同時咧挑戰亦都咧俾我哋睇到咧成長係有漸進嘅即係唔係即刻嘅有呢個能力，但係呢個能力你要操練㗎嘛所以有挫折咧其實係塑造品格嘅過程一時嘅挫折唔係話咁我唔掂咯，失敗咯，唔係咁嘅其中咧我哋學習謙卑啦，學習信靠啦，亦都希望咧將事業成功同埋屬靈嘅成長咧一齊去睇唔係淨係問咧我又賺咗幾多錢出咗幾多糧我有冇更加似基督咧？我點樣祝福其他人咧？喺個工作裏面挑戰可以係恩寵，俾我成長。有冇啲工作係冇困難嘅，冇挑戰㗎？冇㗎雖然我哋咧成日掛喺後邊就話希望順利啦，係嘛？天主俾我恩寵，希望平安順利啦即係啲嘢搞到即係按住計劃進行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不切實際嘅即係總係有啲嘢咧，你係諗唔到嘅，有啲困難嘅，多多少少總有。咁咪就唔好咧？唔係，即係天主嘅恩寵咧，唔係冇困難就係恩寵，唔係。即係一個例子，我都講過好多次，我話咧。即係我哋嘅天父咧，就好似一個爸爸媽媽嘅，係嘛？佢唔會幫仔女做功課㗎嘛。即係呢啲困難、啲挑戰咧，就係人生嘅功課咯。人生總有呢啲功課。咁天主唔會攞咗佢之後咁難唔好啦，你咁辛苦，不如我陪你做咗佢啦，係唔得㗎嘛？因為做咗功課之
之後咧，你係唔會成長啊嘛。嗱，你諗翻自己啦，望翻下過去啦，你最成長嘅係咪就係呢啲時候啦？一帆風順係唔記得㗎。嗱，當然冇人中意。但係當呢啲困難嘅挑戰過咗之後，你睇到我有能力，我長大咗。呢個咧就係以挑戰作為恩寵。好啦，咁實際點做喎？頭先都係相對咧比較理論啲。咁我咧就提有幾個層次。第一就每日啦，其實頭先講過嘅。如果能夠嘅參與平日彌撒啦，睇下你嘅住嘅地方啦，係咪時間啦，放工啊、翻工時間啦。如果得嘅，參與平日彌撒係好嘅。如果唔得咧，連個日課都好。日課咧就係即係教會嘅一個正式啲嘅祈禱啦、早禱晚禱啦，係嘛？咁而家以前都好麻煩嘅，即係唔識顯嗰本書嘅嚇，但係而家就好方便啦。因為咧就有啲 Apps 啦，係嘛？但係又喂唔係喎，主教唔知道啊，呢個我哋真道主任成日唔 update 㗎。咁嗱，好消息啊！5月中咧就教區會出一個 Apps 嘅，叫做同行同行咁咧就5月中會出嘅，咁咧就解決呢個問題而且又要多啲嘢添裏邊有太重音咁多首歌㗎，有埋音樂添㗎咁仲有好多 function 嘅，到時咧大家記住 download 5月中會推廣嘅。咁你個日課有咩好咧？就係你會知道咧就係如果我哋接呢日課咧，其他人咧都念緊喎，同樣呢個祈禱喎。呢個好有意思嘅呢個，即係我哋一齊嘅。雖然而家念嘅係我一個，但係原來我哋個個都念呢個。咁你好體驗到個普世性。而且咧，當你念到某啲地方，可以加入自己意向㗎嘛。譬如咧，佢有個著咩咧禱詞㗎，係咪？咁你咪停一停諗下，我今日咧一陣間要翻工啦。咁我會咧做啲咩嘢？我會見到啲咩人？求天主降福我，今日咧等等。你加入呢個意向係嘛？或者到晚禱嘅時候咧，你又停一停諗下。頭先我都提議嘅。今日我又做咗啲咩嚟咧？有啲都幾好啊！感謝天主。有啲困難未解決喎，求主繼續助佑我啦。或者咧有邊個見到唔好開心喎，我為佢祈禱啦。咁你停一停，咁咪可以將呢個又係團體嘅祈禱，即係成個教會嘅祈禱，亦都係個人嘅祈禱。嗰個念日課有呢個好處查經啦咁都明白咧，即係日日咧就難啲嘅，不過最少係有啲定時即係靈修呢啲嘢咧，真係一個習慣嚟嘅，係習慣嘅，就唔係習慣成自然嗰種。習慣好似冇乜功勞喎，唔係嘅，你養成呢啲習慣係你故意噶嘛，所以咧係你就出嚟嘅。咁呢啲習慣做咗之後點啊？幫我哋咧容易啲去，又係嗰句啦，容易啲意識天主同自己一齊。天主同自己一齊咧，就係恩寵咯。呢個每日咁我咧朝頭早譬如2分鐘啦，將比較重要嘅事交俾天主啦，夜晚咧感恩啦。呢個每日做嘅，每個禮拜咧會唔會有一個屬靈嘅目標啊？呢個禮拜有屬靈目標譬如呢個禮拜喺會議裏邊咧，我要2次鼓勵同事譬如大家傾嘅時候我講啲嘢鼓勵同事啊，但未必係你嗰個環境啊，你要自己為自己去諗下或者同一個同事咧講下關於生命經歷嘅事，為佢祈禱。每個月又點咧？會唔會記錄工作裏邊睇到天主嘅時刻，天主嘅時臨在，同埋學到嘅屬靈課題？譬如頭先講嘅小事上忠信，原來咧即係盡心盡力去做啲嘢係啱嘅。呢個月嘅反思作為咧感恩同埋成長嘅憑據。其實每個月咧可以自己安排參加備證或者堂區，我知道有啲堂區咧都有月證喎。
知有幾多，不過我知道有唔少咧，都慢慢推廣緊。一個月一次，星期六多數星期六下晝或者星期六上晝啦嚇。咁好簡單嘅，即係有啲似我哋頭先咁啊，即係神父攞個聖體出嚟啦，咁又講小道理，咁跟住咧就係聽個解，咁有啲教友就靜靜咁坐喺度，2個鐘頭3個鐘頭。主教座堂嘅又，如果你冇參加過，你去主教座堂啦咁啊好喎，一齊啊嘛嗰陣時叫你自己做得，你可以自己做㗎，呢啲唔需要咁多人㗎。但係有人就唔同啦，即係大家就係咁嘅，一人係咁嘅，即係有一班人咧，咁就有多啲心咁堂區嘅完成，咁咪去咯領受修和聖事啊，1個月1次或者2個月1次都諗一諗自己做啲有啲咩嘢好唔幾好咁聽下神父俾啲勸告呢個咪靈修咯工作中嘅恩寵點樣經驗咁樣好啦，每年啦有冇週年避靜？我哋天主教咧就好奇怪，我哋有人帶咧就會嚟避靜，冇人帶咧就唔避靜所以一般咧我哋喺避靜嘅地方見到嗰啲1個2個2個3個啲避靜咧，十居其9咧都係基督教人。咁點解咧？呢個係習慣問題咁其實咧可以噶嘛，自己安排一個週年避靜啦。我哋花好多心機去安排我哋嘅年假，係嘛？1年2個禮拜、3個禮拜，哇！去邊度咯？喂，你攞1日2日啦，得唔得去避靜？咁睇下我哋將天主放喺邊度，係咪？1年嘅可以做深度嘅全年回顧同埋反省，同埋咧為來年咧做一個更新嘅靈修計劃。好啦，最後尾反省祈禱。我點樣體會工作中嘅恩寵咧？為體會恩寵，我有冇做啲咩靈修練習咧？頭先講嘅都係靈修練習不過分時間，每日嘅、每個禮拜嘅、每個月嘅、每年嘅，一啲建議嚟嘅啫，唔一定係要做晒咁樣不過俾大家諗下。好以下幾分鐘或者傾呢幾個題目一陣間我哋都做啲交流咁樣好嗎？如果有嘢問嘅，一陣間我哋都可以問下交流。就住呢2個題目傾下先。咁喺呢個時間就聽聽大家嘅分享啦有冇啲咩或者問下澄清一下有啲嘢我哋交流下今日聽到好多嘢，聽我講唔知有冇乜嘢咧？咁總結下少少啦講工作工作咧係一個召叫即係天主咧。佢有對我哋每一個人有個美好嘅計劃咩計劃就係叫我哋真係做佢嘅仔女咯。呢個就係最基本嘅條件咁你話我哋而家係咪佢嘅仔女又係又唔係啦咁係的而且確係。不過點解唔係咁你睇下自己咯睇下我哋每日嘅生活咯係嘛？好多時候都唔係佢嘅仔女咁樣我哋未能夠即係完全落實做天主仔女應該有嘅思言行為，係咪？咁於是點於是咪有呢個幾廿年嘅人生旅程，攞嚟做咩呢個旅程成長嘛，係嘛？我哋嘅靈修功夫又好，咩都好，就係呢幾十年咧，就叫我哋點樣做天主仔女裏面成長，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其實好啦，咁你話咁我哋嘅職業咧？咁我哋呢個幾廿年喺人生，我哋總有嘢要做嘢噶嘛，係咪？唔要食嘢係咪？咁唔係淨係食嘢嘅，原來咧原來呢幾十年咧，天主俾咗啲恩寵我哋，俾啲塔冷通我哋喺呢幾十年裏邊我點樣讓自己喺愛裏面成長？通過我嘅工作譬如話我做一個老師嘅，我點樣喺個老師裏邊愛護我嘅學生啦，同我其他嘅老師嘅同事合作啦。點樣使我哋嘅學校咧更加成為一個展現基督愛嘅一個學校啦？
呢個就係我嘅使命咯。咁樣嘅話咧，我自己就會成全喎。即係唔係淨係我喺外邊做呢啲嘢，就係一路我做呢啲嘢嘅時候，我會成長，我就越嚟越超似天主嘅仔女。嗱，呢個就係我嘅使命。而咧，天主唔係淨係叫咗我去做呢個使命就算嘅，佢同我一齊，呢個就係恩寵。因為佢知道咧，呢幾廿年裏邊咧，總有啲起起伏伏㗎嘛，係嘛？我貪戀靈性體，哇，好犀利係嘛？好似成個天使咁但係唔係咁啊？有時我變魔鬼㗎我唔知㗎，人係咁㗎咁於是點啊？天主又成日都喺我度身邊㗎，係嘛？會提醒我哋嘅喎，魔鬼咧就會提唔得唔可以咁樣㗎，唔好聽佢話如果天使咧，你唔好咁驕傲喎我成日都係天使㗎跟提醒我哋，同我哋同行呢個就係恩寵呢個恩寵咧，唔係淨係我自己嘅喎，原來恩寵係要交流嘅被愛嘅人一定會愛其他人嘅如果唔係咧，佢係冇真正體會到天主嘅愛。咁點樣成日體會天主嘅愛啊？因為靈修咯，靈修其實係做乜嘢㗎？就係幫我哋容易啲意識到天主一直都愛緊我哋，一直都喺我身邊。咁所以你話天使就唔需要靈修喎，天使因為天使有直觀㗎嘛，佢冇嘢阻隔。但係我哋人我哋要因為我哋有肉身，我哋咧唔係直接見到天主嘅，我哋唔得嘅。於是我哋成日都忘記咗佢。咁我哋咪做下呢樣，做下嗰樣，念玫瑰經啦，去朝拜聖體啦，做乜嘢啫？其實即係提醒我哋咯，用呢啲方法去提醒我哋。你要記得記得天主嘅成日都呢念玫瑰經咧，就聖母同你一齊，即係我哋用呢兩個講法，係咪？聖母陪住你係嘛？我哋聖母咁嘅心情咧，就去親近耶穌啦咁樣。朝拜聖體，哇！聖體耶穌講呢個就係我身體你望住啦咁樣降福你㗎，咁所以咧就降福畫個十字星喎，係咪？唔係嗰啲死光喎你就哇十字就都射落嚟，OK，唔係咁樣即係其實就係佢嘅臨在，呢個就係恩寵。咁臨在之後點哇咁力量就喺度咯。人就好奇怪嘅喎，兩個人就有力量，一個人就冇力量，係好奇怪。你自己嘅經驗都係咁㗎啦，係咪？你一個人就好孤單嘅，好似咩都唔掂嘅。但係呢個所謂一個人兩個人咧，唔係真係有個人坐喺你旁邊，唔係呢個意思而係有冇關係。呢個關係係咪和諧嘅？你有冇體會呢個人咧？佢體諒你嘅，支持你嘅，鼓勵你嘅。哪怕呢個人好遠喎，但係唔緊要㗎。個關係係冇距離㗎嘛。而家唔係一個人喎，係天主喎。哇！佢成日鼓勵你喺你旁邊係咪？你跌倒佢都支持住你。嘿，咁你好有力量唔使怕㗎就係呢一份咯。咁你就要通過嗰個靈修咧，係容易啲肯定天主同佢一齊。所以點解要每日就做啲嘢啦，係嘛？每個禮拜又有定啲目標啦，每個月又點啦，每年又點啦。其實真係做就係做呢啲㗎嘛。如果你話我唔使㗎，我好容易我就已經我成日都覺得天主同我一齊咁 OK 咯，你咪唔使咯但係一般人係唔會嘅因為我哋係善忘㗎，人有善忘。同埋到最後尾，我哋即係而家啲醫學昌明啊嘛我哋到咁上下都會有啲腦退化但係我覺得咧，即係成日提醒翻我，即係好安慰嘅就係我唔記得天主啫。天主記得我哋所以耶穌講嘅説話咧，佢話呢個係我嘅身體，你哋拎去食，咁樣咧，你哋會記得我。點解我哋即係佢係咪好驚我哋忘記佢咧？唔係當我哋記得佢嘅時候，就係記得佢時時都記得我哋。好，講完啦。呢個大概就係呢個意思，係嘛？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時間差唔多啦，會食咗大家個人靈修、靜修嘅時候。